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你睇到個 title 咧都知啦，今次咧我哋咧就係要講呢個skateboard trucks 嘅。又係講古仔時間啦，即係當我喺度即係學緊呢個 ollie 嘅時候咧，即係好難攞得到個 pop 嘅，個 pop 咧永遠都 pop 得唔靚嘅。試下同啲板友交換塊板嚟踩啦，咦？點解你嗰塊板一踩落去就到底就即刻攞到個 pop 嘅咧？呢個咧我就即係當時就好唔明嘅，咁呢個問題咧就擺喺一個心裏邊。咁再深入啲研究滑板呢樣嘢嘅時候咧，即係我就明白啦，原來呢個世界上咧有呢個 high trucks 同 low trucks 呢樣嘢嘅。咁即係可能有人覺得即係嗰個分別咧，其實即係高同低咧嗰個分別咧就只係好少嘅，咁但係即係始終有分別就係有分別啦，咁就同埋有啲板友咧都未必真係研究過呢樣嘢嘅，咁啊所以都攞一攞出嚟。咁嗰個 trucks 嘅高同低係點樣分嘅？咁啊其實咧就好睇呢個即係嗰個 truck axle 啦同個 base plate 中間嗰個差距嘅。每個牌子嗰個高度咧都係會有差別嘅。有啲牌子咧直頭係分咗，將啲trucks 咧就分咗兩塊嘅，就普通嘅高度啦，同埋一個特別低嘅高度嘅，即係 high trucks 同 low trucks 嘅，我哋叫做。稍稍都講少少俾大家聽，即係有啲咩分別啦。咁你會見到啦，我就將佢嗰啲nuts 冚唪唥拆晒，你係見到咧嗰啲 axle 咧嗰個高度咧全部都唔一樣嘅。咁啊，我由低講起啦。咁啊，呢個 Tensar Maglite 咁啊暫時咧係我最矮嗰個啊，咁啊，即係佢嗰個 axle 個軸啊，咁啊嗰個離開嗰個base 離開個地面有幾遠咧？大概係48mm 啦。咁咧其實咧就好低嘅。咁啊隔離啦呢個啦 Ace，咁啊呢個 Ace 咧，咁啊其實佢咧自己都分咗兩條 line 嘅。咁啊你見到啦，佢下邊咧就寫住呢個係 low， 呢個係 Ace 嘅 low trucks 嚟嘅。咁啊隔離呢個啦比較常見嘅 Thunder，咁啊再隔離啦 Indy， 咁啊再隔離啦 Bear Trucks， 咁呢個咧特別高嘅咁啊，好多人都好憎佢啊，呢個係 Avenue Trucks 嚟噶，係啦，咁啊呢個 Suspension Trucks 啦，咁所以咧你見佢咧嗰個咧高度咧就特別高嘅。其實咧佢哋唔係話相差太遠嘅喎，你就算見最高嗰個同最低嗰個咧都係相差咗15mm 左右。咁嗰15mm 即係會構成啲咩分別咧？咁啊小學生嘅數學出嚟，即係三角形嘅底同埋高，咁佢嗰個對於個角度有咩影響？咁啊你就會知道，即係同一塊板同一個轆，如果你用唔同嘅 trucks 咧，咁啊你 pop 板嘅時候咧，佢個角度咧就會唔同啦。咁同埋咧你做 pop 嘅時候，你嗰個板尾要行嗰個距離咧，亦都係會唔相同嘅。Low trucks 咧板尾行嗰個距離咧就會短啲，咁就快啲得到個 pop 啦。咁啊板頭趌嘅角度亦都冇咁高咧，咁你 pop 板嘅時候咧 pop 起嗰個角度咧，亦都係比起呢個 high trucks 係細咗嘅。即係可能有人覺得即係喂有咩分別啫？即係可能都係差嗰少少嘅啫嘛。咁但係啦即係每個人個動作會有少少差別啦，個人嘅喜好都會有啲差別啦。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嘅角度大啲，有啲人中意個角度細啲，咁啊有啲人中意易 pop 啲，有啲人中意難 pop 啲咁所以啦，各式各樣即係呢啲好細微嘅差別咧，就係個人嘅喜好，就係個人嘅喜好問題啦。即係雖則話嗰個影響唔係話太大，咁但係咧都係有影響嘅。首先第一樣啦，就係呢個重心。咁啊high trucks 個重心係自然高少少啊 ，low trucks 個重心係自然低啲嘅。呢個好 intuitive 嘅。咁啊差咗1cm啊，或者差咗5mm 啊，有冇分別咧？當你踩到咁上下，即係有自己嘅習慣嘅時候咧，自然會分辨到可能爭5mm，你都覺得哇高咗啊，低咗啊，你都可能會感受到個分別，因為嗰個板嘅操控咧，可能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即係你個重心高啲，可能唔係有啲 trick 會難做啲啦。咁你個重心低咗咧，可能你就會做得安定啲嘅。咁有時你嗰個 trick 即係做到同做唔到嗰個分別咧，就係差過少少噶啦。咁第二樣啦，就係頭先都講咗啦 ，angle of pop 啦。咁你 pop 板嘅時候，塊板係用咩角度向上 pop 嘅咧？你用 low trucks 嘅話，你 pop 嗰個角度咧就會低啲啊。咁你用 high trucks 嘅話，你 pop 嘅角度咧就會高啲咯。
呢個我自己有啲感受嘅。咁原地練嘅時候咧，我就比較中意用呢個我又比較中意用呢個 low trucks 嘅，因為佢即係個 pop 就比較快啲啦。掃板咧係比較容易嘅，咁但係啦，當我rolling 嘅時候咧，就完全又變咗另一樣嘢啦。rolling 嘅時候咧，冇 high trucks 嗰種咁包腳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會難掃咗啊。咁所以啦，做原地 ollie 嘅時候咧，我中意用 low trucks 做呢個rolling ollie 嘅時候咧，我比較中意用 high trucks 啊，真係難服事。第三樣啦，即係 timing 啦，咁都係之前講嗰樣啦。咁你個板尾行嘅距離短咗，咁你個 pop 就會快啲，即係你就會快啲攞到個 pop。如果你係用 high trucks 嗰個尾趌得高啲嘅話咧，咁你行嘅距離遠咗先到地咧，咁咧個 timing 咧就會 delay 咗少少噶啦。跟住呢個就比較緊要啲啊，wheel bite 由於佢 low trucks 咧就比較個 axle 就同塊板咧就比較近啦，咁咧所以如果你用大少少嘅碌嘅咧，係比較容易 wheel bite 嘅。你揀碌嗰陣時就要小心啲啦，即係56啊、58嗰啲咧就好容易會 wheel bite 噶啦，即係你可能要揀翻啲即係細碌啊、52啊甚至更低咯，避免到wheel bite 呢樣嘢。咁即係有啲人可能話：喂，你加 riser 啊，你加 shock pad 咪得咯。咁但係你加咗之後，咪等於咪真係相當於一個 high trucks。即係當然啦，你攝咗嘢嘅話咧，成個系統咧亦都係唔同晒嘅。我當然係唔用呢個唔攝嘢嚟為基準去講啦。咁即係甚至有人話：喂，你扭鬆啲、扭緊啲個 trucks， 你容易 wheel bite，你咪扭緊啲個 trucks 咯。咁你轉彎嗰個幅度亦都細咗嘅啫啊！呢啲即係好難講啊，因為太多因素啊。跟住第5個 difference 啊，就係當你做 flip tricks 嘅時候啦，low trucks 咧係比較容易做 flip tricks 嘅。如果你喺 physics 上面睇咧，呢個係真嘅，因為如果你睇翻你做 flip tricks 嗰陣時，咁你塊板咧係沿住個軸心咁樣轉噶嘛。如果你個 trucks 越高嘅話咧，即係話你嗰啲碌咧就離開個軸心咧就越遠嘅。相同嘅力度嘅話，你轉圈嘅話咧，你離開個軸心越遠，咁嗰個速度咧係會越慢嘅。Low trucks 做 flip tricks 係會容易好多，快好多。即係相反啦 ，high trucks 就會慢啦，同埋難啲啦。咁但係個差別係咪話好大咧？我會話唔係話太大嘅，就係差嗰0.0幾秒嘅差別啦。又或者係你要踢大力多1成啊、2成啊嗰個差別啦。咁有時即係你嗰個 trick 做到同做唔到，land 得正同 land 得歪咧，就係嗰個差別咯。基本上咧 high trucks 同 low trucks 咧就係呢個分別啦。但係講到尾咧，呢啲咧其實都係好 personal preference 嘅嘢，即係你自己可能要試過先知中意定唔中意嘅。當然我相信即係冇乜傻佬咧，好似我咁買唔同嘅牌子嚟試嘅。但係總之你總之你踩開嗰對做得到你想做嘅嘢，即係我覺得就唔需要特別試嘅，即係除非你特別好奇啊，又或者你有即係其他嘅板友可以借俾你，喂，你嗰套係高定低啊？喂我未試過，我即係試下。咁嘅話咧，我覺得 OK 嘅。但係如果你即係特登花錢去試咧，我覺得其實就唔係好需要嘅。如果你係踩開 low trucks 嘅話，你加個 riser 基本上咧就已經試到 high trucks 嘅。咁只不過係你踩開 high trucks 嘅，即係你冇理由，你冇得自己鋸短去咁解嘅啫。所以啦，high trucks 同 low trucks，當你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係會即係想 fine tune，的確係有時係會想 fine tune 自己嗰塊板，即係令到佢嘅動作咧更加啱自己心水嘅。但係即係對於我呢啲未夠班嘅，咁當然係有啲矯枉過正啦。如果你踩到咁上下，或者覺得自己開始練到有啲樽頸位啦，即係試下唔同高度嘅 trucks 咧，都會係一個選擇嚟嘅。
好，就係咁多咁啊。High trucks、low trucks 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總之做得到嘅咧就係好 trucks 嚟啦。即係我作為一個傻佬咧，即係買咗咁多對唔同嚟試咧，呢個就係我嘅分享啦。咁啊，即係希望即係我試完之後咧，你就唔需要去自己揞錢出嚟買咧，都知道個分別嘅。咁啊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我可以即係希望咧，我第時咧唔使再使咁多錢咧嚟到去買咁多唔同嘅嘢嚟試啦。好，就係咁多，拜拜。